大家好，今日係11月23號2025年，咁一齊睇下今個禮拜發生咗啲咩事先。咁今個禮拜咧，我哋嘅指數咧就再承接上個星期嘅陰燭，再做多一支陰燭嘅。好啦，咁最 tricky 嘅地方咧就係星期四，NVIDIA 出業績咧，咁佢一嘢抽咗600點嘅反彈 gap up。然之後跌翻晒落嚟，咁呢一支陰燭咧就足有1200點嘅，就好大力嘅，係啦，咁都幾 negative 嘅。佢直接試翻去上次 Donald Trump 話佢會加中國100% 關稅個底，輕微跌穿之後，星期五咧就做咗一個0.5嘅反彈，係我度一度0.5先，係啦，我哋喺呢一度跌咗1200點。咁 NQ 就弱啲嘅，佢反彈咗0.5，啱啱好齊頭0.5，係啦。咁佢咧就好似見到頂，再開始回啦。咁如果因為科技股近來比較弱啊，如果你睇S&P 500咧，佢就強少少嘅，佢都係大陰燭，不過佢就彈咗差唔多0.618之後先至開始回嘅。好啦，咁短線我點樣睇呢？短線我會咁樣覺得，我哋而家個股市呢，就應該會喺 Stage 3呢個狀態，即係佢喺高位開始橫行冇力啦，每一次撞到30天線都過唔到，咁啱啱好符合翻上個星期 NQ 嘅動作㗎。你如果留意嘅話，佢啱啱掂到30天線就冇力啦，落翻嚟。咁我覺得而家我哋就喺 Stage 3度，係啦。咁 Stage 3之後就係 Stage 4啦，就會一個比較嘅跌勢，係啦。咁如果行 Stage 4會點啊？就會有少少似我哋而家 Bitcoin Crypto 行緊嘅嘢咯，係啦。嗱，我哋事後先知啦，呢度係 Stage 3，係啦。你見到啲咩啊？去到後尾就開始每次到30天線，佢就升唔穿啦。每次到30天線佢都過唔到嘅。係啦，但係佢可能唔係試一次，佢可能試2、3次，係啦。咁我覺得 crypto 係行先嘅，咁而家就到股市啦，股市都開始進入呢一個 stage 3，踏入去 stage 4嘅狀態，係啦。咁由於嚟緊會放假，咁就會難啲捉摸 when 咯，係啦，when 幾時會發生咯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要知道嘅就係、大價股，特別係 Mag 7，佢哋嘅走勢咧就轉差咗㗎。嗱 ，MAGS 呢一隻就係 Magnificent 7嘅 ETF， 咁佢個走勢基本上同 QQQ 即 NQ 係基本上 identical 嘅，就會見到佢近來開始發生咗呢件事啦。佢去到30天線，佢就去唔到啦。咁呢個第一次啫，係啦。咁你可能會見多2、3次咯，可能係咁樣咯 ，lower low、lower highs 咁樣先行一個 stage 4咯，係啦。咁而家應該係 stage 3尾噶啦，就嚟入 stage 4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近來就要小心啲啦，係啦。咁我短線反而我就覺得咧，短線呀，可能有啲小反彈。哦，點解啊？咁 QQQ 做嗰支十字星啦，十字星待變啦。但係當我睇多啲股票嘅時候咧，佢哋多啲星期五行咗啲幾靚嘅陽燭嘅，但係第一日啫。嗱，好似 JBL 我係沽緊呢隻嘢嘅，咁佢星期五就做咗一支實心嘅陽燭，咁然之後個成交都 OK 嘅。咁呢啲咧通常都會有利反彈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跟翻 Stage 3、Stage 4。嗰個狀態，咁佢咪反彈翻去10天線或者30天線，冇力再落咯，即係可能會咁行。咁唔止一隻係咁樣嘅。我記得我睇到 Palantir 都 OK 嘅，係啦 Palantir 咁佢星期五咧就行咗支陰燭嘅，你算係錘頭啦。咁啱啱好呢度係短線嘅支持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我係講緊反彈咋，
彈完係會再跌再破底嘅，係啦，會再低啲嘅。但係由呢到155蚊，你話彈去87蚊，甚至彈去180蚊，我覺得或者有機會，係啦，或者有機會，係啦，係啦，或者有機會。咁你保持住 lower lows 嗰個方法去炒就會保守啲啦，唔好咁貪心。咁佢大概就 under 呢條線咯，係啦。咁即係下次佢再撞10天線，你就留意啦。咁啊食糊啦，咁呢度20蚊，可能好快2日就彈咗噶啦。咁你咪舐一舐，賺一賺咯，係啦。但係記住呢都係搏反彈 against 緊個大 trend 嘅。仲有一隻 SoFi 都係有類似嘅走勢，都係可以搏反彈嘅。咁我一陣間會喺下週有咩部署同你哋講嘅。咁短線我就係睇緊而家係 Stage 3開始進入 Stage 4啦，係啦。你要做嘅係你有基本嘅淡倉你可以 keep 低啦，升穿30天線就止蝕啦，係啦。咁去到30天線，如果佢一到30天線，佢出一啲 reversal 嘅信號，你就加淡倉。咁然之後下一次踩穿呢個底，唔好太貪心，踩穿啲，咁你就食咗佢啦。咁佢又會再咁樣彈，係啦，直至有一日正式出啲 Stage 4就咁樣直落咯。幾時唔知道，真係唔知道嘅，係啦。如果你想吸取經驗，就睇 Bitcoin 就係 exactly 你嘅 example 啦，係啦。Bitcoin 就係 example 啦，突然間爆 Stage 4，未知，已經跌到8萬蚊啦，係啦，逢 weekend 反彈噶啦，係啦。咁佢會唔會彈完再落咧？咁你就睇下一次佢彈完會唔會唔再穿呢個底啦，係啦。如果佢唔再穿呢個底，咁 Bitcoin 就可以買啦。我會再 update 大家嘅，但係而家只係 Stage 4嘅啱開始咯，係啦。咁如果個市好強嘅，個 Stage 4行咗1個禮拜就完，咁好似快咗少少。所以我呢個禮拜咧，我睇淡，但我就睇到佢可能有少少反彈，因為就嚟放 Thanksgiving 啦。咁我哋就睇下有冇機會喺呢啲位10天線、30天線加到淡倉咯，係啦，加到我哋呢度位沽，再踩落去。呢個我短線睇法。好啦，咁有啲乜嘢可以搏反彈啊？呢隻係 ARB 出咗業績之後繼續好好嘅，係啦。咁星期5去到10天線咧就有支持啦。咁呢個係暫時我都睇好嘅一隻股票嚟嘅，周線圖都唔錯嘅，呢隻可以留意下。如果你冇嘢炒，好啦。沽方面我有 JBL 嘅淡倉啦。咁佢星期5行咗一支咁樣嘅陽燭，咁我哋就要 settle 一啲盤啦。佢可能會反彈啦，可能彈到去最希望、最理想、最易做就唔好升穿呢支陰燭啦，係啦，唔好升穿呢啲陰燭。咁佢彈翻去呢啲位，希望10天線樓下，又或者去到呢啲位再落，就目標到呢一度行 Stage 4。咁就 perfect 啦。咁我哋等個市行出嚟話俾我知啦。但係去到呢啲位，咁星期一陣間就嚟開市，咁你咪睇下開市之後佢係咪高開咯？如果高開嘅，咁你咪等咯，等去到呢啲位再做淡咯。係啦，但短線出反彈啊，好啦 ，Reddit 就冇嘅，我都係留意繼續沽嘅，係啦。咁都係一樣做緊。lower lows、lower highs 類似呢一種走勢啦，係啦，咁又係啦，你捉到反彈就嘗試去沽佢啦。如果冇彈你就唔好沽啦，係啦，揾第二隻，係啦 ，until 佢補翻呢個 gap， 係因為水位唔算多啦，所以要彈高啲個 risk to reward ratio 先高，可以搏反彈嘅股，今個禮拜留意到隻 Palantir 係啦，水位唔算多，始終而家 lower low lower highs 水位唔算多 ，SoFi 都做緊，有機會似反彈，可能去到呢啲28個幾，又再沽你唔好沽啦，彈到上去你咪食咗佢咯，呢度都有10%。好啦，咁有一隻股票我都留意緊嘅，呢隻想坐嘅，想揾機會買，坐低佢嘅。
就係 Shopify。咁我都排咗個 alert 嘅，咁我希望佢去到呢條線129蚊嘅時候會買，我仲留意緊，係啦。咁今個禮拜俾到大家嘅嘢唔係好多啦，因為星期四就開始 Thanksgiving 啦，個市成交細啊。咁短線就有少少想做反彈咯，短線有少少似想做反彈。係啦，咁個策略我就會由逢低買更改成逢高沽啦，因為個勢越嚟越淡啊。而家未係 Stage 4，Stage 4唔會跌咁少嘅，係啦。Stage 4你 at least 見佢好急咁樣跌到呢條紫色線最少538蚊，係啦。記住啊，我哋由4月開始嘅升市入邊有3個大裂口，一個裂口暫時都未補過噶，係啦。係啦，如果行 retracement 行0.382都有546蚊，你而家仲有40蚊，都先知講緊0.382啊，調一半係519蚊，調0.618係491蚊，係啦。咁我哋唔知道佢會調幾多啦，我哋 step by step 咁睇啦。但係而家如果佢係 stage 3入 stage 4咧，就唔應該跌咁少嘅，應該仲有嘅。係啦，咁每一次創咗新嘅 lower lows 就食啲淡倉等反彈。美股啲人仲係好中意撈底啊，因為賺咗太多年錢啦。咁呢一鋪洗一洗啲人，嚇一嚇走啲人，等啲人內傷。咁我哋就揾機會撈底買貨，咁然之後準備2026年睇下有冇機會可以賺到大錢。今個禮拜係咁多，拜拜。